好歡迎大家嚟到今日嘅動畫製作工作坊啦。咁我哋今日係為咗聖誕而設㗎啦。咁我哋今日主要咧係希望陪大家咧可以整到一個專屬於你同埋你至愛嘅一個動畫出嚟，咁可以作為一份禮物又好，作為一個紀念又好，我哋可以去同佢哋分享啦，或者送俾佢哋咁樣嘅。咁我哋今日會有唔同嘅一啲步驟咧，去帶大家一齊做。咁呢一個嘅PPT 啦，我哋一路講嘅時候咧，咁亦都會每一個步驟就係大家做一啲嘅 demo 啦。咁大家可以跟住去做。咁我哋每做完一個 step 先至會 move on 去下一個嘅。咁 make sure 大家真係透徹地了解，大概發生咩事，咁先至再去前進。嗱，咁我哋首先講下啲 fundamental 先啦。咁始終即係 AIGC 呢樣嘢咧，可能有啲同學仔都未必聽過啦，或者係啲比較新嘅概念啦。咁 AIGC 全稱就係 AI Generated Content， 即係由 AI 生成嘅一啲內容啦。咁入邊其實有唔同嘅一啲做法，包括我哋話用文字去生成一啲嘅視頻啦，一啲影片啦，或者用圖片去生成一啲影片都得嘅。咁圖片生成影片呢度咧，其實有少少巧妙嘅。喺我哋製作呢個課程嘅過程，我哋發現咧，如果你就咁用一張圖去生成個視頻咧，有時未必佢會完全100% 做到你想要嗰個效果嘅。呢個未必100% 做你想要效果。咁所以一個比較好嘅做法咧，就係我哋會有頭尾 frame 嘅。我哋有頭尾所謂嘅幀啦，中文叫做，咁就係俾開始個動作同埋尾嗰個動作佢等 AI 串連埋一齊，咁就更加可以大限度咁樣控制咗嗰一段嘅視頻入邊你想要嗰個鏡頭嘅 movement 啊、角色嘅動作啊等等嘅一啲細節。咁呢一個咧就我哋叫做 fine tune 嘅一啲鏡頭上面嘅技巧啦。咁但係Image to video 咧，始終即係相對要嘅 token 點數係會多啲，咁所以如果你用頭尾幀嘅話，相對消耗嘅點數會多咗，咁所以大家要留意嘅，即係如果你一張圖已經生成到大概嗰個效果你覺得滿意嘅，咁就冇必要再去用頭尾幀嗰個效果嗰個技巧啦。咁所以如果大家覺得喂唔夠用喎，我想再精準啲喎，咁先至再去用頭尾幀。OK， 咁呢個始終係有個即係點數嘅一個成本喺度嘅。OK。咁我哋亦都會 go through 每一個步驟啦。咁我哋其實製作一個動畫咧，其實以前咧未有 AI 之前就係一個非常之繁複嘅工序啊。即係如果大家有睇過和路迪士尼佢哋去畫動畫過程，即係真係每一個 frame 都係自己手畫出嚟，跟住之後再連續將佢播出嚟。咁所以中間嘅製作過程係非常之長嘅。咁但係而家真係慶幸啦，大家有 AI 啦，咁所以我哋可以利用 AI 嘅工具幫我哋做啦。咁如果將 AI 工具我哋串聯埋一齊，其實究竟個步驟有啲乜嘢咧？咁主要咧我哋就會首先係由角色嘅設計出發啦。咁因為大家今日主要都係想用自己啦，或者自己一啲認識嘅身邊嘅人啦去做動畫，咁所以我哋會首先以佢哋嘅相片啦去做一個參考，去進行一啲動畫化嘅工序啦。咁呢個係第一步啦。咁第二步咧就係我哋會開始去製作一啲嘅劇本。咁可能大家同身邊人都會有一啲故事啊、一啲小情節發生嘅，你想去記錄咗佢、紀念咗佢嘅。咁我哋可以咧喺呢一步咧，我哋用 AI 幫我哋寫一啲咧比較即係華麗少少嘅劇本，去幫大家去點樣編排之後嘅動畫嘅一啲分鏡啦。OK， 咁去到第三步啦，咁我哋有分鏡。分鏡咧，我哋分兩個層次嘅分鏡。第一個層次就係分鏡表。分鏡表咧就係話我哋用文字形式將每一個 shot 每一個 scene 咧去寫咗出嚟。OK， 咁另外咧就係第二個層次就係個圖片啦，分鏡圖啦，即係你用文字再變成分鏡嘅一啲參考圖。咁嗰啲分鏡圖係非常之緊要嘅，因為嗰啲圖咧係我哋要嚟之後攞嚟生成影片去用嘅。咁所以呢一個分鏡表同埋分鏡圖咧，我哋都係非常重要嘅。咁好多時可以喺一個步驟度落多少功夫，係生成到你滿意為止，我哋先至去整視頻咧都未遲嘅。OK， 咁當然啦，之後都有我哋真係去生成影片啊，或者生成一啲嘅配音啊，再繼而剪接嘅一啲流程。咁我哋而家事不宜遲啦，我哋即係講咗大概個 overview 之後咧，我哋就可以進入每一個步驟入邊睇下究竟個細節係點樣去進行嘅。OK。咁大家學咗今日嘅呢啲流程之後，其實就可以好好咁幫到大家之後，無論你想去做一啲 social media 嘅影片啊，或者做一啲廣告啊，或者做一啲自己品牌嘅一啲嘅古仔啊，都可以幫到你去做咯。OK。好啦，咁我哋咧其實好好咁樣咧，即係同事就係幫我哋咧去比較咗，真係試勻晒市面上坊間常見嘅一啲工具啊。咁就試下究竟邊一種工具咧係比較好用啦，而且成本亦都相對即係可以即係合乎情理啦。咁大家會見到咧，我哋其實分咗唔同嘅步驟啦。咁包括就係頭先講我哋將人物動畫化啦，咁同埋生成分鏡圖啦，同埋將圖片變成視頻啦等等嘅啲步驟。咁究竟每一個呢啲步驟邊個工具係跑出咧？咁我哋啱啱其實喺準備個工作坊嘅時候咧，就真係有出咗個新嘅 Nano Banana Pro 出嚟啦。咁所以我哋咧其實喺生成圖片方面咧，我哋會發覺佢係絕對係有一個優勝之處嘅。OK， 咁而至於分鏡圖方面咧，睇你自己嘅 preference。嗱，我哋喺教程入邊咧，其實係就係話用積木啦。咁因為積木有個優勢咧，就係佢可以一次過幫你生成4張分鏡圖出嚟。
咁就可以好快咁樣俾你可以揀得到啦，或者再去根據你想要嘅去 fine tune 啦。咁大家如果用過Stable Diffusion 咧，咁都係其中一種生成圖嘅方式。咁佢都係一次過俾4張你再去揀。咁但係 Nano Banana 咧就有少少唔同，佢係一次一張嘅啫。咁所以喺即係生成嗰個圖嘅次數嚟講，可能要多少少。咁所以呢一度咧，我哋扣咗少少分。咁但係冇計啊，因為佢始終 quality 高啲。咁所以每次生成嘅圖片數得一張咧，都係無可厚非，即係都情有可原嘅。咁呢個就你大家去取捨啦。咁當然我哋喺工作坊入邊，我哋會 demo 就係 demo Nano Banana Pro 啦，因為效果相對好啲啦。咁但係喺教程自己大家可以翻去試嘅咧，就係用積木去申請個 account 再去試嗰個4格分鏡圖嘅做法。咁至於生成視頻啦，咁生成視頻咧，其實我亦都試過好多唔同嘅工具啦，哪怕你話豆包啊、View3 啊等等啦，咁但係去到最後都係發現咧，最好嘅都係可伶。咁因為可伶啱啱出咗2.6，唔知大家有冇睇到一啲新聞啦？咁亦都係最新嘅 model， 同 Nano Banana Pro 差唔多時間出，又係一個效果相對比較好、比較真實嘅。而且佢有一個好大嘅優勢啊，就係佢嗰個連貫性同埋個角色嘅一個 consistency 會高好多。即係以前唔知大家有冇試過自己人手 gen 一啲，即係用 AI 工具去 gen 一啲嘅視頻啦。咁入邊其實好多時嗰啲角色咧都會無啦啦，可能呢個鏡頭係有個手袋，下一個鏡頭就冇咗咁樣。咁好多時會有啲問題發生嘅。咁但係可伶2.6咧，相對喺呢方面嘅問題就會好好咁解決咗啦。咁所以亦都係我哋會首選喺我哋今次工作坊度會用嘅。咁所以大家即係以一個嘅對比圖嚟講咧，就可以大概知道而家市面上比較好用嘅一啲工具係啲咩？咁亦都可以考慮埋成本啦。咁大家如果喺成本方面有 concern 咧，亦都可以根據你自己嘅個即係想要成本嘅情況去揀用咩工具啦。OK。咁以下都係一啲嘅總結，究竟邊一啲嘅工具係比較好啲啦？咁當然呢個只係一個參考，大家可以按你自己想要嘅最尾去點樣去整呢個動畫出嚟。咁我哋 demo 嘅時候，我哋當然就會以 Nano Banana Pro 為優先啦，同埋可伶為優先去做嘅。咁至於咧，其實Nano Banana Pro 咧，其實佢而家係有一個免費30日試用嘅 account 可以俾大家去即係開嘅，咁就唔使錢嘅，完全可以喺30日內去用。咁嗰條 link 咧，我哋已經附帶咗喺我哋嘅教程入邊㗎啦。咁大家可以咧碌去第5頁嘅尾嗰度咧。咁撳落去咧，你就會開咗嗰個 Gemini Enterprise 嘅一個頁面出嚟。咁開咗之後咧，你會見到有一個咁樣類似嘅頁面啦。咁其實下邊你就會見到啦，佢有個係免費30日試用嘅一個 feature。咁呢個係非常好嘅，因為對於我哋尤其是可能係做一啲動畫嚟講啦，純粹可能想今個聖誕做俾我哋個 loved ones 嘅，咁其實已經夠用㗎啦，已經夠用㗎啦。OK， 咁所以咧呢一度。其實大家可以轉頭一陣去 set up 咗佢啦。咁當然我哋會一步一步做嘅，亦都唔使心急。嗱，咁我哋首先啦嚟到我哋第一個步驟啦。OK，第一個步驟好似頭先咁講啦，我哋如果有準備到我哋嘅一啲相片啦，我哋可以攞啲相片出嚟咧，就擺落去 Nano Banana Pro 嗰度咧去試整動畫化。OK，咁如果冇都唔緊要嘅，冇都唔緊要嘅，你可以生成一啲你自己想要嘅嘢都得，係嘛？咁我哋頭先講啦，呢一個嘅素材庫有好多嘅參考俾你自己去揾啦。咁而我哋頭先亦都已經試咗一次咧，去用一個 Nano Banana Pro 咧去生成一個真人嘅相片，咁亦都係可以嘅。如果大家睇我哋生成嗰個嘅樣咧，其實頭先我就試叫佢幫我生成一個咧香港嘅男士啦，咁就大概20零歲啦，1.8米啦，靚仔啦。OK，咁佢最尾咧就生成咗呢一個男仔出嚟啦。OK，咁靚唔靚仔就見仁見智啦。OK，咁但係起碼咧，我覺得都反映到香港嗰個現況啦，係嘛？成個背景都係平時你喺街度會見到嘅一啲街頭景色啦。咁而呢個人亦都係比較似我哋香港嘅男性嘅一個樣啦。OK，咁你亦都可以以生成出嚟嘅圖再去動畫化都得嘅。OK，咁呢個就係我哋即將要做嘅第一步啦。咁我哋其實如果要出去動畫化嘅話咧，都有幾樣嘢需要考慮嘅。OK，咁就包括啦，其實你想要乜嘢風格啦，係咪？有啲人中意可能宮崎駿風，咁有啲人就中意 Pixar 風嘅，有啲人中意可能係叮當風嘅嚇。咁睇你自己中意乜嘢。咁呢個冇限嘅，係你自己講嘅啫嚇。咁純粹我哋覺得以 Pixar 好似比較即係感覺好似親和力高啲，咁我哋揀咗 Pixar。OK，咁而人物方面啦，你可以突出翻佢五官嘅唔同嘅地方啦。咁亦都可以考慮究竟嗰個光線啊，或者個人嘅質感啊，究竟係要用一個乜嘢嘅形式去呈現出嚟？咁呢啲其實都已經喺我哋個 prompt 入邊咧，已經好即係
完善咁樣幫你擺晒出嚟㗎啦。OK， 咁所以大家只需要根據唔同嘅嗰個一啲關鍵字，再去填寫你自己想要嘅效果咧，咁就 OK 啦。OK， 咁我哋而家試下第一步咯。OK， 我哋首先咧將呢一個嘅 prompt 啦，我哋複製咗佢。OK， 其實直情係成個複製都得㗎啦。咁跟住咧，我哋就走去呢一度嚇，首先將我哋呢一個嘅 prompt 就擺落去呢個 Gemini Enterprise 嘅頁面入邊。咁大家可以喺呢度睇到咧，其實撳呢一個掣嘅時候咧，左手邊數咗第二個咧，係可以揀究竟你想做啲乜嘢嘅一個效果出嚟嘅，即係包括你話我係想整個影片啦，或者想生成圖像啦。咁呢一度當然我哋其實係想生成圖像啦，咁所以就會揀呢一個嘅。咁其實佢好多時如果即係個 AI 夠醒，佢自己都會 detect 到咧，唔使你咁樣揀。咁當然咁樣揀就再精準啲啦。OK， 咁嗱，即管試一試咧提交，咁試下咧，我哋如果將呢一個嘅香港男士轉成咗呢個 Pixar 風之後出嚟嗰個效果會係點樣咯 ？OK， 嗱咁佢思考就需時啦。咁但係其實作為一個圖片生成嘅工具嚟講咧，Nano Banana Pro 已經算係好快㗎啦，已經算係好快㗎啦。對比以前 Stable Diffusion 嗰啲可能要成半分鐘啦、1分鐘啦，咁呢個 Nano Banana Pro 咧已經相對係比以前快咗啦。咁佢生成咗呢個咁嘅動畫人物出嚟啦。OK， 咁係唔係你想要嘅風格咧？咁呢個就見仁見智啦。即係咪即係可以再好啲咧？或者你自己想佢邊一個嘅即係表情啊，或者樣貌啊個細節再精準啲咧？你可以自己再調整嘅。咁但係我哋呢度咧就唔會再去做太多嘅微調啦。咁因為我哋純粹做示範嘅，咁微調可以交俾大家自己去即係慢慢試嘅。咁啦，但係大家去對比下，其實都算係咁噶啦，我覺得。OK。起碼即係個樣都似先啦 ，OK， 髮型有少少唔似，不過 OK 大概動畫化嚟講咧，我覺得算係合格嘅。以我自己標準嚟講，嗱咁如果有同學仔唔知如果我本身有張相應該點俾佢咧？嗱咁可以撳呢個加號啦，咁加號呢度咧可以上傳檔案，亦都可以加入你 Google Drive 嘅一啲檔案 ，OK， 咁就可以咧上傳到你自己嘅電腦入邊嘅相噶啦。同埋都可以留意下啦，咁就係咧，你如果到時覺得個古仔係需要有唔同角度。你係可以咧係即係生成唔同角度嘅嗰個動畫化嘅人物都得嘅，唔一定淨係一個角度嘅。咁如果你見到佢好似即係冇咗件衫啊，少咗個袋啊，或者少咗啲物件咧，你可以加翻嘅喎。你可以甚至乎加埋嗰個物件嘅一啲相片，同 Nano Banana Pro 講話，可唔可以加翻呢一個物件落之前嗰張相度 ？OK， 即係做一個嘅合體，咁都係 OK 嘅。OK， 嗱，第二步咧就係我哋會開始去製作個劇本啦，咁然之後咧就將個劇本咧再去進行之後嘅分鏡表嘅一個製作嘅。咁而呢個劇本咧，我哋可以咧自己寫一段嘅少少嘅故事情節出嚟啦，然後再交俾 AI 幫我哋延伸成一個再 fully polish 嘅劇本都 OK 嘅。咁我哋喺嗰個素材上面咧已經即係提供咗呢一個嘅 prompt 俾大家去做一個示範啦。咁呢一個咧就係我哋自己寫嘅一段小情節啦。咁就係話一個角色佢好忙住要返工，咁即係手忙腳亂咁樣就好匆忙咁樣。咁我哋咧就會將呢一段嘅小情節咧就交俾我哋嘅 Gemini，OK， 再去用呢一個嘅 prompt 咧去生成個劇本嘅。OK， 咁我哋其實都係只需要 copy and paste 就可以啦。嗱，我哋首先將個故事放咗嚟呢度啦。咁然之後咧將呢一段嘅 prompt 咧，亦都係我哋 Ctrl+C 或者右鍵複製 ，OK， 咁就可以咧就擺埋落去嗰個嘅 Gemini 度 ，OK， 擺埋落去嘅 Gemini 度，然之後就可以幫我生成咧一個劇本嘅表格啦。咁而且呢個嘅劇本咧，仲會已經係有埋一啲嘅分鏡啦嘅一啲情節嘅一啲 details 啦，人物嘅一啲 details 啦，角度啦、鏡頭啦等等嘅。OK， 咁我哋呢度都係統一用呢個 Pixar 嘅風格啦。咁如果大家自己想試嘅，可以用其他嘅風格都可以啦。咁但係記得呢一度咧，我哋就唔係再係生成圖像啦，我哋點走個生成圖像先，因為而家我哋純粹想係叫 Gemini 咧，就幫我哋去執行呢一個嘅劇本嘅製作。OK， 咁所以唔係生成圖片，咁所以呢一個位大家要記得 click 翻走嘅。OK， 嗱，咁我哋而家即管試下提交先啦。OK。嗱，咁見到咧 Gemini 已經好快咁幫我將頭先個小情節咧就拆咗做6個分鏡圖啦，分鏡表嘅一啲cell 啦，咁然之後亦都有對應嘅 prompt 咧，幫我哋生成嗰一張嘅分鏡圖嘅。因為記得頭先講過咧，分鏡係分2個層次噶嘛，一個係個分鏡表啦，第二個先至係個分鏡圖嘅。咁所以我哋其實下邊呢一部分呢啲 prompt 嚟做咩？就係生成個分鏡圖啦。OK， 咁上面嘅分鏡表咧，純粹係俾我做一個參考，好似劇本一樣，我哋去主導之後視頻嘅嗰個製作嘅啫。
OK， 咁所以其實我哋如果要生成個分鏡圖咧，我哋可以用呢一段嘅 prompt 去做嘅。咁而呢一段嘅 prompt 咧，其實因為既然已經喺入邊Gemini 已經有呢個記憶咧，我哋其實係可以唔需要再複製一次嘅。我哋可以就咁同佢講話可唔可以 generate 呢個 scene one 嘅一個 image？ 咁其實佢都係會可以 gen 到出嚟嘅。咁我哋即管試一試考下佢啦，好冇？咁呢一個咧，亦都係 Nano Banana Pro 嘅一個全新嘅功能啦。咁亦都係相對以前會再係先進咗少少啊。咁以前咧佢都係圖還圖啦，字還字啦，但係而家咧已經係好 seamlessly， 即係好無縫接洽咁樣可以，一時就寫字，一時咧就幫我用字生圖，咁全部都喺同一個 context 嗰度進行晒。咁你已經係發覺係非常之方便，亦都非常順暢嘅。嗱，咁有時咧，你會見到好似頭先咧，你話嗰個 Gemini 會話超載咗嘅。咁超載原因咧，有時係因為佢嗰個 context window 咧已經太多啦。咁好多時你人一樣啦，係嘛？你記得太多嘢，你個人會亂噶嘛。咁所以好多時咧，有時我哋就要將呢一啲嘅結果咧，可能 save 低翻喺一個地方。例如話我擺喺個notepad 度嘅。咁然之後咧 save 低咗之後咧，咁我就開一個新嘅對話。然之後再用原先嗰張圖去生成翻個分鏡，咁就可以生成到。咁當然有時你重新再整理都係可以嘅，係啦。咁但係就睇情況啦。如果你試咗幾次都唔得咧，咁就建議你發起一個新對話去做啦。咁頭先我哋就用即係分鏡1，咁就做咗嗰個嘅一個畫面出嚟啦。咁如果我哋再想 gen 埋 scene 2，咁佢已經建議我哋 gen 埋 scene 2啦。咁我哋可以直接去試下 gen 埋 scene 2啦。咁呢個會係我哋嘅第二個分鏡圖啦。咁我第二個分鏡圖嘅作用咧，其實就係話我哋可以咧去愛嚟連接翻嗰個嘅效果去製作我哋之後嘅視頻啦。OK， 咁喺教案入邊啦，咁啊用積夢去做咗啦。咁但係其實個原理都係一樣嘅啫，嚇，只不過我哋係試下唔同嘅一啲嘅工具咁樣。咁嗱，頭先如果大家用 Gemini 用嗰個嘅 Gen 分鏡表嘅 prompt 去嘗試生成咧，應該會生成到畫面所見嘅呢一啲嘅output 出嚟嘅。係啦，咁畫面上面嘅3樣嘢都係俾大家去參考翻。我生成嘅嗰個分鏡圖究竟應該點樣去微調咧？係嘛，外觀係咪一致咧？光線個氛圍係咪我想要嘅咧？同我之後生成嗰個影片我想要出嚟呈現嘅效果係咪一致咧？咁亦都係啦。如果因為我哋要做視頻咧，我哋需要好多分鏡圖嘅時候，咁多分鏡圖，你係咪已經將佢擺咗存放喺一個 folder 入邊，命名好晒，有晒次序咧，唔會亂晒咧？因為到時其實都係你自己要攞翻出嚟用嘅啫。咁所以如果你亂咁擺冇改好個名咁其實就會好亂噶啦。咁所以亦都建議大家將啲分鏡圖咧係用一個比較自己容易記嘅方式咧去命名翻。咁你到時真係去整視頻嘅時候咧，咁就會相對容易好多。好，咁我哋先 move 翻去下一步，好嘛？嗱，咁終於嚟到我哋嘅戲肉啦喎。戲肉咧第4步咧就係將我哋嘅分鏡圖再去連貫咗去變成一個視頻。咁頭先講過啦，我哋用圖片變視頻咧係有2個技巧可以去參考啦。第一個咧就係直接用單圖去生成視頻，咁呢個亦都係成本比較低啦，亦都係比較快嘅方法啦。咁但係無奈有時咧，可能佢生成嘅效果未必係你想要嘅嘢咧，咁我哋就用第2個技巧啦。第2個技巧咧就係講緊我哋用頭同埋尾嘅一個 frame 咧去生成中間嘅嗰個過程。咁點解呢個技巧會相對精準啲咧？因為你已經操控咗佢頭尾 frame 嘅嗰個鏡頭嘅角度同埋成個人物角色嘅嗰個動作，咁所以相對嚟講會容易可控性會高啲嘅。咁但係當然個取捨就係成本一定高咗嘅。咁成本一定高咗咧，咁你自己就要去諗下究竟我有冇需要用到第2個技巧啦。OK， 咁但係如果大家冇問題嘅話咧，咁我哋就試一試第4步去做佢出嚟啦，好冇？咁我哋頭先咧其實已經喺 Gemini 嗰度生成咗2個圖，包括咧就係呢一個啦，同埋呢一個啦。咁但係呢一個咧，嗱你見到有少少問題喎。呢一個咧同我哋一開始個 Pixar 風咧已經係有啲唔係好夾嘅情況發生啦。咁所以咧你 feel 到佢好似個 context window 已經有少混亂啦。OK， 咁所以我哋即管咧可以試一試。嗱，我哋可以咧 download 翻呢一個嘅相落嚟啦。OK， 亦都 download 埋第1幅啦。咁然之後咧，我哋開一個新嘅 context window 俾佢啦。咁然之後咧，我哋用頭先第2個分鏡 OK 嘅嗰個 prompt 幫我哋咧去生成第2個分鏡圖，再嚟多次咯。OK， 嗱，咁呢度揀翻生成圖像啦。嗱，咁其實解決問題嘅方法都不外乎係嗰幾個啫。我哋嘗試去重新調整個 prompt 又好啊，我哋開個新嘅 context window 又好啊，
或者我哋用個素材精準地話俾佢聽係用呢一個素材去生成個分鏡圖又好啊，咁都係去唔同嘅變數變量啦，我哋去調整去睇下得出嚟嘅效果咧係咪會係我哋想要嘅嘢。OK， 咁我哋都係不斷去試錯 ，OK，try and error 去整出嚟嘅啫，咁冇話一個絕對正確嘅答案嘅。嗱，咁頭先見到啦，我哋第一次就咁用佢個建議個 prompt 整出嚟咧，就有少偏差嘅，佢變咗反而用我一開始 original 嗰個人整啊，就未必係我想要嗰個效果。咁但係咧，今次咧就好似好啲啦。咁但係如果同學仔個即係眼利嘅話，都會發現有一個問題嘅。嗱，第二幅分鏡圖嘅人物嘅嗰個樣雖然都係一樣，但係咧佢嗰件衫咧同一開始呢個人嘅嗰件衫咧就唔係好一樣啦。OK， 咁去到呢個位咧，你自己可以選擇啦。咁我究竟係想用呢一件衫啊，定係用呢一件衫？咁如果你想用呢一件衫嘅，咁你咪攞翻呢一個話我想用呢一件衫嚟做翻第二個分鏡圖嘅嗰個服裝咯，係嘛？咁但係如果你話唔係啊，其實我都係想用翻呢件，咦好似 hoodie 靚仔啲喎，咁你咪用 hoodie 咯。OK， 咁而家我因為咧想沿用翻，因為翻工啊嘛，係咪翻工咁梗係着翻可能恤衫會好啲啊？咁我就可以話即係用呢一個試試佢可唔可以幫我將嗰件衫就調翻去個白色恤衫嗰度啦。OK， 咁唔得都唔緊要嘅，因為其實都係慢慢微調嘅啫。再唔得咧，你可以直接就係話將兩張圖咧都擺落去嗰個 window 度，然後同佢講我要圖一嘅乜嘢，用圖二嘅乜嘢生成個 output，咁基本上就一定精準嘅嚇。咁而家我純粹想睇下佢係咪可以好聰明地就知道我講乜嘢咧咁樣。嗱，咁果然都幾聰明嘅呢個 AI， 咁佢都算係做到我想要嘅嘢啦，係嘛？即係真係變咗件白色恤衫啦。我冇講過係咩恤衫㗎。我冇講係白色㗎 ，OK， 我純粹話 this shirt in the attached image 㗎咋 ，OK， 咁佢已經知道原來我係想要 previous 呢一個嘅動作啦、鏡頭啦、畫面啦，去再用呢一個 attached image 嘅嗰件衫去合埋一齊咯 ，OK， 咁呢個其實係完全睇個 AI 醒唔醒嘅啫，佢越唔醒嘅，你咪越講清楚啲咯，係嘛？就係如此而已嘅啫。咁嗱，而家我 kind of 都已經達到咗我想要嘅嘢啦，係咪？我兩個嘅分鏡圖都已經生成咗啦。咁算係咁啦，我覺得都似樣啦。咁其實我已經可以咧係去下一步咧，去將呢兩個嘅頭尾幀咧去連貫起上嚟㗎啦。OK， 咁一個就係我哋講緊嘅第四步啦。咁第四步咧，我哋可以去打開可伶啦。咁見到呢度有個最新嘅 model 啦，2.6啦，咁就可以咧去利用我哋所謂嘅頭尾幀啦，去製作我哋嘅視頻啦。咁但係要留意喎，呢一度咧佢見唔見到音畫同步暫不支持尾幀嘅意思係咩？就係佢其實咧有一個嘅 native audio 嘅 native audio 嘅意思咧就係話，如果你想佢幫你生成埋音效個人可以識講嘢或者後邊係車聲咁咧，咁其實佢就做唔到尾幀嘅，因為佢應該個 technology 未勁到可以咁犀利啊。咁我哋其實又未必需要咁多 audio 嘅呢一刻 ，OK， 我哋可能喺到時會有翻個旁白，咁所以背景嘅車聲嗰啲人講嘢聲未必對我哋咁緊要，咁我哋即管剔走咗佢先 ，OK， 我哋即管試下用咗個尾幀佢嚟 gen 咗我哋想要嗰個嘅分鏡嘅一個視頻先 ，OK。咁嗱，呢一度咧，我哋可以就咁用頭尾幀連貫咗佢就生成啦。咁但係如果你想再精準啲嘅，都可以咧用翻我哋頭先一開始咧喺呢一度提供嘅一個 prompt 啦 ，OK。咁可以咧再去製作我哋嗰個影片嘅。咁但係咧，其實我哋分鏡圖入邊咧已經有我哋唔同嘅嗰個分鏡嘅一啲要求噶啦。咁其實大家可以咧利用呢一啲嘅分鏡嘅細節咧，再去話俾我哋可伶2.6聽點樣去生成嗰個視頻。OK， 咁呢個就係睇你究竟想去到有幾精準啦。OK， 咁我哋可以將嗰段嘅 prompt 就擺落嚟啦。咁然之後就期望佢可以根據翻我哋分鏡嘅嗰個表入邊所講嘅情節，去將呢兩個嘅頭尾幀連貫起上嚟啦。咁我哋即管試下會點樣啦。咁嗱，我哋由於都係試下啫，咁所以我哋唔做10秒去太費點數啦。咁我哋即管就咁生成一個，睇下個效果會係點樣啦。OK， 嗱，咁個效果如何咧，就見仁見智啦。OK， 咁因為咧呢一度我始終淨係俾咗頭尾幀，咁亦都係一個相對個闊度比較闊嘅一個頭尾幀啦。咁唔係話我真係由屋企門口開咗門出去個走廊嗰種嘅頭尾幀啦。咁所以大家可能會見到好似中間個轉折有啲冇咁自然。咁但係其實對我嚟講，我覺得已經好犀利㗎，已經做到咁嘅話。
咁但係如果大家想再拆細呢個分鏡，你咪再即管可能話啊，我屋企門口去到走廊，走廊去到大堂，大堂出到去街，即係你咪自己再拆細咯。咁但係呢一個嘅分鏡嚟講，我覺得喺我哋啱啱嗰個 prompt 咧已經係叫超額完成啦，我覺得。OK， 咁所以咧純粹就係俾一個效果大家睇下 ，OK 出嚟係咪啊真係嗰個操作嘅方式係可以做得到咧咁樣。咁其實呢度咧已經俾大家睇咗個大概啦，咁所以第4步咧其實都不過如此嘅啫。OK， 咁應該難唔到大家嘅。大家見到呢度咧，佢有民生視頻啦、圖生視頻啦、多圖參考啦。咁多圖參考其實就係頭先我哋所講第2個技巧再進階，其實就係再俾你擺多幾張相去控制嗰一段影片嘅唔同嘅轉折位咯。咁只不過係即係個可控性再多啲，咁但係你見到又係啦，個成本又係會再高咗嘅。頭先係講緊35，咁但係呢度咧，如果你再多啲嘅相咧，咁就有機會佢嗰個嘅 token 數都會再多咗。好，咁我哋繼續啦，我哋講埋點樣修正啦，同埋 Step 5嘅一啲事項啦。OK， 咁頭先同學仔咧嘗試過 gen 嘅，咁佢咧頭尾幀第一個幀咧放咗係個人咬住吐司啦，第2個幀咧就係放住佢個衫有咖啡色啦。咁之後 gen 出嚟咧就好奇怪，佢會見到個人咧咬下吐司無啦咧就隻手變咗多咗杯咖啡出嚟，跟住就淋落自己度咁樣。咁其實呢個問題係源於咧，因為其實佢2幅圖咧頭尾幀咧個邏輯連貫性唔係好強啊，即係佢唔會無啦啦拎住吐司突然間會有咖啡色噶嘛。咁所以佢個 AI 諗唔通點樣做呢件事，就唯有無啦啦整多杯咖啡俾你。咁但係其實中間你係原來有另一個人第三者咧係將呢個咖啡倒咗你身度。咁其實中間就變咗我頭先講嗰樣嘢，你要將個鏡頭嘅頭尾幀再切細少少，將個 scope 變翻係我可能咬緊吐司無啦啦有個人埋嚟撞咗杯咖啡落我度，咁先至令到我之後有咖啡色。咁你就變咗呢個可能要個分鏡再拆細啲，先至表達到呢個邏輯連貫性個劇情嘅轉變啦。OK， 咁呢個係第一個修正嘅方法啦。咁第2個修正方法咧，亦都係我哋其實嚟緊要講嘅第5步啦。OK， 咁因為咧有好多時候我哋真係去製作啲動畫嘅時候 ，AI 未必真係100% 做到我哋想要嘅，或者有時真係會有啲好奇怪嘅出現咗，係我哋唔想要，無論點去替換啲元素、刪除啲元素都做唔到嘅可能，或者我哋想慳功夫少，有冇啲簡單嘅方法搞掂佢咧？咁大家睇咁多電影，相信都知道通常啲動作電影係點樣㗎？動作電影都係借位嘅啫，係咪先？借位同埋剪接嘅啫嘛，係嘛？點解黃飛鴻咁好睇啊？就係剪接，我依拳打埋嚟，另一個 shot 就已經係影佢反應，俾人打咗一個好痛咁樣。咁所以其實都係剪接嘅啫。咁既然係剪接嘅話，咁我哋就不如咧試試佢啦。如果我哋頭先想將嗰個嘅視頻剪走啲唔要嘢，可以點做咯？OK， 嗱，咁我哋即管咧 download 翻我哋呢一個嘅視頻啦。咁我哋 download 咗落嚟啦。嗱，咁喺呢一度咧，我哋見到啦。咁我哋下一步咧，其實就已經可以去咧，係將佢放落去我哋嘅剪影嗰度去做一啲嘅剪接。例如話，其實我頭先咧想佢出門口嗰下唔好咁奇怪嘅，可能係中間剪咗佢一啲奇怪嘅位嘅。咁我可以將佢放落剪影嗰度啦。嗱，例如話呢一度我導入咗之後咧，我拖落嚟呢條 track 啦。咁呢條 track 咧就已經可以俾我開始做一啲嘅操作。例如話佢其實咬完個吐司一閂門嗰下咧。咁其實我可能係唔想中間跑咁耐嘅先算啦，我想佢快啲可以閃到過嚟嘅。咁我中間其實咧可以將佢用 Ctrl B 去 cut 咗佢啦，即係咁樣先算啦。咁你會見到呢度分開咗3條嘅影片噶啦。咁呢一度咧，我其實可以鏟咗佢，鏟咗佢，然之後咧再加啲所謂嘅轉場效果啦。OK， 咁轉場效果咧，其實就可以咧令到佢嗰個轉折咧就唔會咁突兀嘅。OK， 即係例如話我求其揀一個先算啦。咁我其實拖落嚟之後咧。佢係可以有一個嘅轉場嘅效果，見唔見到？咁就會中間咧有啲你唔想要嘅位，有時你想個故仔個節奏再明快啲嘅，或者有啲位你根本覺得好奇怪唔想要嘅，你就可以利用呢啲咁嘅轉場效果，令到佢中間個轉折咧係自然得嚟，但係又交代得翻個劇情。咁所以呢個就係我哋利用點樣去剪接呢個技巧咧，再去令到成件事再自然啲。OK， 咁另外咧亦都有一個技巧就係個配音嗰度啦。咁配音有時你想配一啲嘅 voice over 嘅，咁可以點做咧？咁剪影呢亦都有個功能咧，就係我哋可以配一啲嘅 AI 嘅配音喺入邊嘅。OK， 嗱，咁 AI 配音喺入邊咧，我哋揀文本啦，跟住撳默認文本咧，拖咗落嚟之後，咁而家係冇乜任何內容嘅。咁你見到呢度都係默認文本嘅。咁但係假設我如果係想講一句嘢，例如話我很趕時間咁先算啦。OK， 當係咁啦。咁我哋其實可以將呢一段嘢咧，係利用 AI 嘅配音將佢朗讀出嚟嘅。OK， 朗讀出嚟，我哋撳朗讀啦，
然之後可以揀一啲咧我哋想要嘅聲。咁呢度其實好多都係一啲嘅普通話嚟嘅，咁但係都會有粵語嘅。咁我哋碌到落去咧，應該有一個係粵語俾我哋可以揾到嘅。咁但係而家可能需要少少時間，我睇下可唔可以直接揾到個粵語出嚟啊？係啦，咁佢有個粵語男聲嘅。我很趕時間，我要去上班。咁當然呢個係書面語啦，係嘛？咁可能如果你想口語少少嘅，就係我好趕時間，我要去返工啦。咁我哋再試一試啊！我好趕時間，我要去返工。嗱，咁你有時見到好奇怪喎，返工喎。咁返可唔可以用第二個字咧？咁你自己就試啦。有啲咩同音字係真係比較貼近咧？咁睇下依個返字會唔會好啲啦？我好趕時間，我要去返工。嗱，咁啊好啲啦。OK，咁所以咧，大家可以又試下，如果我要配音嘅話，我點樣用個 AI 嘅朗讀去再利用我想要嗰把聲去配出一個我想要嘅效果咧？咁當然背後亦都可以再加 BGM 啦，因為 BGM 其實都不外乎係一啲唔同嘅音效加落去，令到佢件事可以好聽啲嘅啫。嗱，咁我求其揾嘅啫 ，OK， 我呢度唔細去即係究竟諗啱唔啱啦，我純粹。OK， 咁其實之後你點樣去剪就係你哋自己嘅嗰個決定啦。咁但係咧，你想要有 BGM 啦，你想要有人聲嘅配音啦，你想要有一個過場嘅效果，令到個影片嘅節奏更加明快啦，都可以利用剪影呢個工具嘅唔同嘅地方去幫你做到嘅。咁甚至乎加字幕啦，咁字幕嘅話亦都係可以咧透過頭先呢一個文本嘅形式去加落去嘅。OK。嗱，咁頭先朗讀嗰度啦，當然你 gen 完之後，你要記得係要 gen 翻個朗讀出嚟，如果唔係就冇聲啦。OK，咁但係咧，其實大概就係咁樣噶啦。OK，咁如果大家想試下嘅話，可以 download 翻嗰個嘅剪影啦落嚟，然後將你已經 gen 咗一啲動畫咧去試下做個少少嘅剪接啦，試下個效果嘅。咁呢一個咧就係我哋頭先所謂嘅 Step 5。OK，Step 5。咁主要就係利用頭先所講嘅一啲轉場嘅效果啊、AI 嘅配音啊、一啲 BGM 嘅一啲配置啊，令到成件事再呈現出嚟效果再強烈啲啦，同埋個即係動畫感再強啲嘅。OK， 咁以下咧其實就主要係我哋今次呢個動畫工作坊會 cover 嘅一啲地方。咁大家如果有啲咩細節上想再知多啲啦，咁亦都可以睇翻我哋嘅教程啦。咁呢一度即係俾少提醒大家啦。咁就係其實大家頭先即係喺度操作過程都遇到好多問題，包括就係話可能出嚟嘅效果唔係我想要啊，或者死咗或者好亂啊，個 Gemini gen 出嚟嘅 output 唔係即係佢原先想講嗰樣嘢啊咁。咁呢都係可以透過咧轉換個 context window 啦，開個新嘅 window 啦，或者轉 prompt 啦，微調個 prompt 啦，或者去再 be more specific， 直情俾圖1、圖2，然後佢講我要圖1嘅乜嘢，圖2嘅乜嘢生成乜嘢，咁樣去嚟到做嘅。咁所以都係一個解決問題嘅一個好嘅一個實驗俾大家試一試。